Hello， 大家好啊！嗱，今日係2026維園花展開幕嘅第一日啊，咁所以咧就打算率先同大家喺開幕第一日嘅早上咧，睇下呢個維園花展嘅人流啦，同埋裏邊有啲咩花可以影，有啲咩嘅特別攤位啊。咁維園嘅交通咧，我就唔介紹太多啦，因為大家咧都應該識得嚟噶啦。咁啊，最簡單當然係搭地鐵啦。咁所以咧喺交通方面咧，我就唔介紹太多啦。咁而家咧就直接同大家咧入去睇下究竟啊呢個2026嘅維園花展有啲乜嘢可以影啊。咁今次嘅花展嘅主題花咧就係咧呢個紫羅蘭啊，為期由呢個3月20號至到29號有10日嘅。開放嘅時間就係朝早9點鐘啦，至夜晚9點鐘，咁所以大家咧放咗工啊，都仲可以嚟影啊。咁啊都係啦，大家嚟嘅話咧，我都係奉勸用八達通好啲啦，因為暫時咧我都及唔到邊個位咧係會收現金，可能係前呢個位啊。咁啊唔係咁方便啊，所以大家嚟咧都係用八達通咧比較穩陣啦。咁票價方面咧，全票咧14啦，即係成人啊14蚊啦。咁啊優惠票價就7蚊半價。咁啊好多年咧都係一樣嘅啦。好，咁啊入場先。咁啊俾大家睇下啦，第一日早上嘅人流咧，暫時啊我自己覺得就唔算話真係太多。都係集中係一啲公公婆婆，暫時就嚟到咯。咁一入到嚟咧，第一個對正門口嘅 counter 咧，就係一個咧有好多香港嘅一啲景點嘅一個 counter 嚟嘅。咁啊見到譬如鐘樓啦，咁啊前邊咧有個天星小輪啦。咁呢邊咧就會見到太空館啊咁樣。嗱，見到人力車。嗱，咁啊見翻正面咧就睇到啦，原來呢個咧就係康樂及文化事務處嘅一個咧展覽嘅攤位嚟嘅，所以咧就會見到好多香港嘅一啲傳統嘅文化或者特色嘅一啲嘅景點啦。嗱，咁啊兜一個圈俾大家睇下，咁啊前面呢個咧就係嘅彩虹啊，彩虹村啊，成棟大廈咧係彩虹嘅顏色。咁呢度有隻帆船添啦，咁啊再去另一邊睇下先，因為咧見到呢度咧有一個咧又係類似太空館嘅一個物體，非常之靚嘅一個半圓形啊嘅一個建築啊。嗱，咁呢度嘅花咧，我自己覺得咧就唔錯喎，幾靚喎，有啲唔同嘅一啲菊花啦。咁同埋咧，今次大會嘅主題花啦，呢個啦，紫羅蘭啦。咁啊，老實講啦，紫羅蘭咧，我就唔係好識欣賞嘅。我自己覺得咧，影出嚟咧就未必話太靚。咁同埋咧，而家會見到咧呢一紮嘅紫羅蘭咧，唔知點解係霉得都幾緊要啊！唔知係咪琴日因為落個雨嘅關係咧，係見到咧謝晒啊啲紫羅蘭。咁如果入到嚟呢個半圓形建築物裏邊嘅花咧，就相對嗰個情況好啲啊，即係冇謝到啦。譬如呢一啲咧都係紫羅蘭嚟嘅，咁但係見到咧，相對出邊嘅紫羅蘭咧，呢一啲咧就會新鮮少少咯。咁啊，俾大家睇下呢個半圓形嘅建築物啦。嗱，入到嚟睇咧都係幾有特色嘅。咁原來咧呢個就係建築署嘅一個咧展品嚟嘅，咁啊怪唔之得咧嗰個設計咁特別啊，即係成個建築咁特別啊，咁果然咧都代表到建築署啊。咁再行入少少咧，就會見到一個渠務處嘅展覽攤位啦。嗱，會見到有一架，呢架係咩嚟㗎？係一架龍吸水啊！呢個會唔會就係一個真係1比1真嘅龍吸水咧？睇落去都似喎，唔似假嘢嚟嘅喎。嗱，咁啊，呢度寫住咯。嗱，咁呢個咧就係渠務處嘅一個展品啦。咁啊，見到咧呢啲花咧都係幾靚嘅喎。嗱，呢啲顏色都係咧配搭得非常之好啊。咁啊，仲有一啲咧特色嘅渠蓋啦，嗱，見到
咁啊配搭埋啲花咧，又唔會覺得好核突嘅喎，即係擺個渠蓋喺度，你唔會覺得好核突嘅喎，感覺上都係幾得意啊！嗱，譬如呢一個咧就應該係將軍澳嘅嗰個跨灣大橋嚟啦，咁啊配搭埋個單車。咁其實咧，見到除咗咧真係睇花之外咧，都會有啲咧展覽啦，即係介紹翻咧其實渠務處唔同嘅一啲可能機械人嘅一啲運作啦，究竟佢哋負責一啲咩嘅角色啦，去幫助翻呢個渠務處咧去做呢啲唔同嘅工作嘅。咁所以咧都會有一定嘅教育意義喺呢度。呢度咧都真係有幾多唔同政府 department 嘅一啲嘅展覽啊！咁我就唔逐個介紹啦，因為如果真係逐個介紹嘅話咧，應該咧講到成條片咧成粒鐘都講唔完啦。咁我而家咧就揀一啲咧我自己覺得咧比較有特色嘅一啲嘅展館啊，同大家介紹一下啦。嗱，咁另一個咧我自己覺得咧都幾唔錯嘅一個展館咧，就係呢個房屋處啦。咁有啲特色嘅，譬如入口呢度咧有啲類似藤椅嘅一啲裝飾啦。咁見到裏邊啊，係一個咧比較好似熱帶雨林嘅一個花園啦。咁外邊咧就會見到有啲唔同嘅一啲可能公屋啊或者居屋嘅一啲設計啦。咁後邊呢個位大家應該見到就係獅子山嘅一個輪廓。嗱，咁而家入到嚟裏邊咧就係咁啦。有少少一個熱帶雨林 feel， 即係好似一啲熱帶國家嘅一啲 resort 啊嘅一個裝飾啊。跟住就會見到中間呢度咧，會用咗一啲唔同嘅花去砌咗一朵大嘅花啦。不過唯一感覺上咧，呢個房屋處嘅展館咧，就係裏邊個空間比較細啊。咁啊，大家咧如果喺出邊打卡就會易啲。頭先我入到去裏邊個位置咧，就相對比較細咧，同埋有少少焗啊。咁而家咧就帶大家去下一個展館再睇下。嗱，咁另外呢邊咧就係一個發展局啊嘅一個攤位啦。咁我入去睇下，係一個森林嘅設計啊，有少少似嗰啲海洋公園嗰啲森林嘅設計。嗱，見到呢度啦，都係真係用一啲咧，好似比較森林小屋嘅一啲嘅設計，有啲水車啊，啲森林屋仔嘅門口啊，咁樣喺度。咁見到咧入到嚟呢個展館嘅裏邊咧，係有一種咧即係奪寶奇兵嗰啲感覺啊！嗱，應該都係參照嗰個嘅 concept。嗱，咁兜咗個圈之後咧，我自己咧都係介紹大家咧，即係重注落呢個咧康樂及文化事務處啊。咁啊頭先咧即係開始片頭嗰時介紹咗一啲啦。咁其實咧佢成個 counter 咧都仲未講完嘅，即係仲係好大嘅。咁而家咧帶大家睇埋先，因為我自己覺得咧真係啊最有特色咧就係呢個康文處嘅一個咧 counter。嗱，咁譬如咧，佢有一個廟街嘅牌坊啦，咁啊同真嗰個咧都真係幾相似啊！咁跟住咧，一直行入去咧，會見到好多即係唔同特色嘅一啲嘅景品啦，譬如呢啲啦，有個類似雲吞麵咁樣，再配搭啲花嘅。咁啊嚟到呢個咧通菜街、金魚街咧，呢度咧又係非常之有特色啊！佢好似模擬翻咧真係金魚街咁樣咧。擺一啲金魚啦，掛翻啲膠袋咧上去上邊呢度做一個裝飾。咁當然啦，呢啲金魚咧都係假嘅啫。咁但係咧，我自己覺得咧都係非常之有心思啊呢樣嘢。嗱，咁啊嚟到後邊度咧就雀仔街啦。咁啊見到有啲唔同嘅雀籠啊。咁啊再行前少少呢度咧都仲係康文署嘅一個咧 counter 嚟嘅。所以咧，佢嘅佔地咧係非常之大啊！嗱，呢邊咧就應該係360啦，昂坪360啦。咁啊，見到上邊呢度咧就係嗰個心經簡林啊嘅一啲裝飾。前邊咧仲要有一個長洲包山啊，搶包山。嗱，咁呢啲咧就應該係大澳嘅一啲水上嘅屋啦，嗰啲棚屋。咁咧，所以咧成個嘅展館我自己覺得係非常之特別啊！
一行晒成個展館咧，你會見到好多香港唔同特色嘅一啲景點。所以咧，如果咧重住嘅話咧，我自己覺得咧，就主要咧行呢個康文署嘅呢個展館咧，就真係都夠啦。你搶唔到包飯，你可以行。咁好啦，咁睇完政府唔同部門嘅展館咧，而家我再行入少少咧，睇咧地區嘅展館啊，即係唔同地區，譬如九龍城區啊、油尖旺區嘅一啲展館啊。嗱，咁啊行入少少咧，應該會見到咧每年嘅重頭戲啊，就係嗰個鬱金香園啊。見到咧已經係勁多人喺度噶啦，嗱，成個鬱金香園。咁一陣間咧，我都嘗試睇下供唔供到入去咧，影一啲相啊。而家咧暫時只可以咧攆到喺個外圍嘅啫。嗱，見到咧，雖然而家係開幕嘅早上啊，但係呢個鬱金香園咧已經係插針都插唔入啊，勁多人啊！咁啊，大家咧都 set 晒架撐啊 ，set 晒大炮喺度咧去拍攝噶啦呢個位。咁啊，正常嘅每年最熱門咧就係呢個鬱金香園嘅位置。哇！咁嚟到呢個位係咪都仲係康文署嘅範圍嚟嘅咧？因為我見到嗰啲路牌咧都係嗰種路牌嚟㗎啦。咁啊，呢度咧就介紹淺水灣啦。咁啊，對面咧應該嗰一個咧係清真寺係嘛？對面嗰個位置嗰一個。嗱，咁其實咧見到呢啲咧相對細嘅一啲嘅攤位咧，就已經係一啲地區性嘅攤位嚟㗎啦。咁譬如而家見到呢一個咧，就係荃灣區嘅一個攤位啦。嗱，呢度咧有個好細嘅牌寫住嘅，其實唔好明顯嘅，我都要專登咧就去裝下咧先睇到，原來呢個係荃灣區嘅一個 counter 咁樣。咁啊，呢一個咧就見到啦，相對比較 hea 啦，整張青馬大橋嘅相喺中間咧就交咗差㗎啦。咁啊，前邊啊，譬如一個有少少西式花園嘅呢個 counter，究竟係咩區咧？咁啊，再入去望下先。其實佢呢個位置咧，唯一一個問題就係你望到嗰個 counter咧，你都唔知究竟佢係代表咗邊一個區。咁但係咧，如果你想知道佢係邊個區咧，嗰個牌咧係勁細喺嗰個位咯。咁啊，幾考眼力嘅。我而家裝下先。嗱，咁啱啱見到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北區嘅一個展覽啦，但係其實真係又唔係好帶到嗰個區嘅一啲嘅特色，你睇唔出係一個北區嘅展覽咯。咁啊，前面有個風車啦，風車嘅一個展品，咁啊呢個又係咩區咧？哇！都真係勁多小朋友嚟寫生啊！相信都係專登安排咗咧，第一日啊，相對可能人咧冇咁多嘅時候咧，就會嚟做一個寫生嘅活動。咁睇下呢個係咩先？呢個係元朗區啊，元朗區嘅一個展品，又係啦，你睇唔出係元朗區嘅。嗱，咁行下咧，就已經嚟到咧中國唔同城市嘅一啲嘅展區啊。譬如呢一個咧就係杭州嘅一個展區啦，相信因為咧寫住啊杭州啊大大隻字啊，咁係一個中式花園嘅一個設計咯。咁我就唔行入去啦，因為都幾多小朋友喺度寫生，咁啊唔好阻到佢哋。咁我咧就喺外邊望一望。咁另外呢邊呢個咧就係珠海橫琴嘅一個展區啦。咁啊，除咗見到個牌，你會知道佢係橫琴之外咧，又係啦，唔係好清楚究竟佢邊一個位係代表到橫琴嘅。咁另外咧呢邊咧就係廣州啦，廣州嘅一個展區啊。咁同樣都係咧，你唔講啊，即係如果嗰度咧唔係有個字寫住廣州咧，其實我唔係好 feel 到咧去邊度廣州咗，因為佢連嗰個咧小蠻腰啊，係咪叫小蠻腰嗰個廣州塔咧都冇擺到出嚟嘅。咁而家咧就帶大家睇埋咧花展以外一啲周邊嘅一啲設施啦，譬如有啲咩食啊，入到嚟有啲咩食啦，同埋頭先咧我見到好似話有個充氣城堡嘅物體嘅喎，即係如果大家帶小朋友嚟嘅話咧，都可能咧有地方俾佢放下電。咁而家咧就揾埋俾大家睇下究竟啊呢幾樣嘢係點嘅樣啊！嗱，咁啱咧就會見到有啲官員啊，第一日就嚟到巡視啊，好大陣仗嘅。
嗱，咁啱啱咧就見到咧，原來小食啊或者呢個遊戲攤位啊、彈跳樂園咧就要去呢個中央嘅草坪啊，就係喺呢個花展嘅側邊一個位置。咁啊，而家咧同大家過去望下先。嗱，咁行到嚟呢度咧，會見到一啲唔同嘅食物嘅 counter 啦。嗱，呢度就真係有啲魚蛋燒賣賣啦。咁啊，大家睇翻嗰個價錢啦，我自己覺得咧合理啦，25蚊一個雞蛋仔。咁啊，隔離呢度咧仲有少少咧，好似翻咗深圳添，一啲深圳嘅食物啊都有提供啊。咁啊，呢邊有沸水啦，有個沸水 counter， 咁啊30蚊一杯。都好多啊，好多唔同嘅一啲小食嘅 counter。咁應該咧點都揀到你自己想食嘅嘢㗎啦。如果大家真係行下花展肚餓咧，都可以嚟呢邊啊，中央草坪呢邊食嘢。咁啊，見到呢個位置咧都好多唔同嘅台凳凳啦，俾大家休息食下嘢咁嘅。咁啊，中間咧仲會有個復活節花園啊，好多復活蛋喺度啊。咁可能太早嚟到啊，呢個彈跳樂園咧未 set up 好啊嗱，都係見到咧個城堡未泵脹嘅。嗱，呢度寫住彈跳樂園噶啦，咁但係見到咧，可能因為尋日落雨啦，嗱，見到佢都用啲帆布冚住咗啊。咁啊，正常嚟到應該會帶到小朋友嚟放電嘅。咁佢隔離咧仲有一個係咪一個搭出嚟嘅遊樂場咧？等我望下先。係啊，佢應該係會搭一個類似遊樂場嘅物體喺呢度咧，又係俾小朋友放電嘅。咁所以咧，暫時又係未搭好啦，大家就變咗只可以喺中間呢個復活蛋嘅位置咧跑跑跳跳啫。見到啲小朋友。嗱，咁翻到嚟呢個鬱金香園啊，俾大家睇下嗰個墟冚嘅情況啊。人流方面咧，基本上係比頭先更加多人。咁啊，插針都插唔入㗎啦，大家見到。咁所以咧，我都唔專登咧供到入去啊。後少少，企後少少呢個位咧，用運動相機咧影下個墟冚情況俾大家睇。咁啱啱咧就離開咗呢個維園嘅花展啦，因為接近中午嘅時間咧，見到啲人流咧就越嚟越多啦，咁啊開始有少少逼啊，咁我自己咧都參觀完啦，咁所以咧就離開呢個維園嘅花展啦。咁我自己咧就俾少少心水大家，究竟最靚嘅頭三甲嘅攤位係咩啦？咁第一個就當然係康文署嘅攤位啦，咁啊見到咧基本上成個維園中間咧都係康文署嘅攤位嚟嘅。咁中間咧就展覽咗好多香港唔同特色嘅景點啊！咁啊，相信咧大家嚟到咧都有好多位可以俾大家打卡。咁啊，第一位咧一定係呢個康文署噶啦。咁第二位咧就我自己覺得有少冷門咧，就係渠務署喎，因為咧好得意，佢個渠蓋咧擺喺嗰啲花嘅中間咧，感覺上咧冇核突嘅感覺啊，都幾有特色，影出嚟咧都係非常之靚下。咁所以咧第二位咧我自己就會推介咧呢個渠務署俾大家嘅。咁而第三位啦，就係呢個建築署啦，因為佢嗰個圓拱形一個咧反光嘅一個咧建築設計咧，我自己覺得好特別啊！嗱，花就唔係真係好靚啦，咁但係咧嗰一個好特別嘅 building咧，相信都係一個咧幾得意嘅打卡位，咁所以都係推介俾大家嘅。咁好啦，咁今日呢個咧香港2026維園花展嘅影片咧就到此為止啦。咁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咧，都希望你喺右下角個位置按一下 subscribe button 同埋 comment、like、share 呢條影片啦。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